咁大條一斗木，俾你一斗就稻田了，太誇張啦哇！來，你哋先睇示範。視頻同款嘅柴豆，我就買回嚟咯，使到我68蚊雞，花錢會慳，我嚟柴，免費紅燈，幫我點藥，而我哋打去。就係一把刀，嗱你睇，望見多一萬口重手好大把喎，刀背就又得厚厚。而家我哋訂車安裝好，試試使唔使得？而咁我哋就嚟試試，一刀斬咪斬得甜個斗木。冇甜呢？你睇，冇入得幾深呢？再嚟試一刀試先呢。嗱，最深就係咁深咯，冇同視頻呢個一刀就斬斷噶啦。木應該又都差唔多咁大刀，嗱你睇嗰啲，大概都係斬得4-5公分落去呢，乜係幾得嗱？我哋揾條細條嘅試試呢。而家我又揾咗條木，大概同我手咁粗喎，我哋試試一刀斬咪斬斷。又都咪甜呢，又咪入幾深呢？冇甜。嗱你睇，一刀都係咪入得幾深，同佢啲咁大條木一刀都斬斷。嗰把柴刀呢我就測啦咯，效果呢你哋都睇到啦，獻日常使用呢確實可以，但係同視頻裏面個咁大一條木一刀就可以稻田，就係太假咯，妥妥虛假宣傳，再加上嗰把刀賣68蚊，性價比一啲都冇夠，所以我就冇推薦俾大家咯。下一期你哋仲想睇我測咩？打評論區啲，因為